3跟住之後，唔係你睇下佢入波嗰下啱㗎入啦波嘅。話有轉分啊。3分跟住2球罰球要1球啊嘛，跟住 time out 前入咗球籃底啊嘛，咁咪6分咯。3助攻，唔係喎，第3係啊3號啊，嗰個好似5啊，啱啱個角度睇。你而家佢話佢難民嚟㗎嘛，冇身份證。你認得佢啊？你咁樣講起我都有印象。乜即係身份證佢同我講我難民，你冇身份證。告佢先。我真係23分炒。3、9、10、11、15、15啊，22換走，15入嚟。8秒進攻。咩啊？咩 time out 啊？我頭都啱啊。啱啊，梗係啱㗎啦。11炒9號定3號？9號，跟住9助攻，清楚。10號犯規。11、23。10號25。白色12、15。黑色23、11。23公板。8助攻。3號2分炒，3號。blocking foul。10號籃板上咗犯規。想嚼下個膠添。犯規。台灣晚上4.7級，香港有感。33分炒9號。time out。
9步5聽。358 11 23。8號8嚟嘅，立體啊！啱啱打側嗰下。好，22 turnover， 3號或者5號，跟住3號2分。收到。佢踢完有揞手，所以個警告。6炒3 block 3籃板。做咩啊？23。黑色點球3次。8。4.7級係9步啊，5攤。4.7級係幾多咧？係貨車經過會 feel 到震定係咩咧？黎克特制佢有個表㗎，你讀地理㗎。地理冇讀過嘅咩？真係㗎？舉手！可唔可以邊度聽翻嚟㗎？5號2分8助攻。停波，就位。舉手得啦。女個打直。1號3分。見到神面。換人。10號22換走5號23。Gigi 個心心嗰件嘢。3分點球3次。地震程度。8號。點係日本氣象廳嘅？炒第2球。好啊，11。
打個位，8號啊！11炒22 block 13籃板 ，turnover。剩下15秒，一 turn 22。breathing. Feels like I'm lucid dreaming. I'm not usually the type